好啦，咁啊又嚟到同雅各嘅旅程咯。咁啊上次咧就有個好大嘅發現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原來咧拉班係老手嚟嘅，咁就係一睇就睇得出，哇！呢個雅各呢個僆仔唔簡單，係啦。上帝咧就因為呢個僆仔嘅緣故咧，就祝福咗佢喎。咁而雅各亦都從佢嘅觀察度咧，就見到，原來上帝一路都幫緊佢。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上一次嘅信息，所以咧就請大家真係要留心啊！我哋身邊發生嘅事，其實跟住落嚟咧，就呢一個咁樣嘅學習或者呢個信心咧，就會越嚟越清楚㗎咯喎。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聽得明睇得出上帝究竟係點樣帶領我哋咧，咁你就要繼續留心聽啦。嗱，咁上次咧雅各咧就話要返鄉下，咁咧就拉班就留佢咁咧雅各就出咗個主意，係啦，有點有班就歸我純色嗰啲就歸你咁樣用呢條橋。咁其實佢一早已經有預備㗎啦，咁就唔會係當場諗出嚟嘅。咁就即係比較簡單啲嚟講，咁大家都可能會知啦。有花紋嘅咧係佔多嘅，純色嘅咧係佔少嘅，所以咧某個程度上雅各其實係有着數嘅噃。係啦，嗱，咁今次咧就繼續讀落去，就睇下究竟雅各係點樣實行呢件事嘅咧。係啦，咁就係創世記嘅30章37節到43節好快咁讀俾大家聽啊。好啦，雅各咧就拿楊樹、杏樹、楓樹嘅嫩枝將皮剝成白紋，就使枝子露出白的來。咁將剝了皮的枝子就對着羊群，係啦，插在飲羊嘅水溝裏和水槽裏。羊來喝的時候咧就交合，咁就羊對着枝子配合就生下有紋有點有斑的來。咁雅各就把羊羔分出來使拉班嘅羊與有紋和黑色的羊相對，把自己的羊呢就另放一處不叫他和拉班嘅羊混雜。到羊群肥壯配合嘅時候呢，雅各就把枝子插在水槽裏，使羊對着枝子就配合。只是到羊瘦弱配合嘅時候就不插枝子，這樣瘦弱的就歸拉班，肥壯呢就歸雅各。於是雅各就極其發大得了許多羊群、僕婢、駱駝和鹿。係啦，嗱，咁好短咁就原來雅各咧係咁樣做，令佢發大達。好啦，咁又好快咁將啲經文啲小節攞出嚟講，講完之後就跳深一層究竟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好啦，嗱，咁咧就佢咧就將3種嘅樹枝楊樹、杏樹、楓樹嘅嫩枝，咁咧其實嗰啲咧都係啲羊中意食嘅嘢嚟嘅咁你見到啲羊拎住啲喺度嚼就係嚼呢啲樹枝噶啦。嗱，咁樹枝就有嗰啲皮啦裏邊嗰啲咧就白雪雪嘅喎，係啦。咁啲羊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咬蔗咁樣咁將啲蔗汁咬出嚟嘅。咁雅各就厲害啦，咁佢就將嗰啲皮剝咗部分啫喎佢唔係剝晒喎剝咗部分咁咧就放喺嗰啲水溝裏係啦。咁等啲羊嚟，咁即係你引啲羊嚟啦，係嘛？咁就引啲羊嚟，咁將啲羊嘅聚集喺個水槽附近就交配嘅咁繼續睇落去咧就而佢亦都將即係佢自己啲羊，即係有斑點嗰啲咧就分開一截係啦，
而拉班嗰啲咧就分開另外一節。佢咧就專揀嗰啲咧肥壯嗰啲咧，先至揾同佢嗰啲係交配嘅，就等到佢下一代，下一代嗰啲咪又有紋嘅咯，係嘛？然後咁又係屬於自己嘅。咁但係如果嗰啲瘦嗰啲咧，唔好搞，係啦，咁啊留翻俾拉班，就等佢自己嗰羣啦。咁所以咧，佢就漸漸一步步嘅就將自己嘅羊咧就養到越肥越大，又有點嘅，係啦。拉班嗰啲又瘦又係純色嘅喎，咁樣咧就因為之前講定噶嘛，即係純色嘅就歸拉班啊嘛，有斑點嗰啲就歸雅各啊嘛。嗱，雅各就係用呢條橋咧就發達，係啦。嗱，咁咧43節嗰個咧就話極其發達，基本上係咩咧？係爆炸性嘅咁啊！如果你話當今日嘅 Bay Area 即係如果你係當係你係 VC 嗰啲 startup 嘅話咧，呢啲就係嗰種啦，霎時間爆到好大嘅，係啦。咁咧佢就話有羊群就有僕婢又有駱駝和鹿喎，咁即係咩咧？即係其實佢自己咧招兵買馬啦，咁就而家個團隊就越嚟越變得大咯噃。嗱，好啦，咁啊呢度咧就經文就大概俾到大家一個概念啦嚇。嗱，咁啊跳深一層可以睇出啲乜嘢嘢咧？嗱，其實第一件事咧就其實雅各即係如果你當佢係間 startup 嚟講咧，佢突然間爆升咁樣係嘛？其實佢裏邊有3樣即係係唔係好尋常嘅智慧嘅知識雅各係知道，佢先至可以做到咁大嘅喎，即係好似近排你睇 OpenAI 係嘛，用嗰個 Transformer Model 然後整咗個 ChatGPT， 一步一步咁跳係嘛？呢啲都係因為佢有啲特別嘅智慧或者係知識，令到佢嘅 AI 越嚟越厲害嘅咁就係倍數級嘅喎，即係唔係即係幫咗少少，而且係跳升級㗎咁所以咧喺呢一度留心一下，其實雅各喺呢一度有3樣嘢我睇得出係現代科學解答嘅問題，係啦，咁係邊3樣嘢？當時嘅幾千年嘅雅各已經發現嘅咧咁你又留心咯喎。嗱，佢係專喺佢哋交配嗰陣時候咧，就放嗰啲枝子喺啲水槽度嘅。嗱，咁佢由細到大係啦，即係啲羊生出嚟咧，就咁樣教佢哋見到個枝子咧就交合。呢個咧就叫條件反射即係 conditioned reaction 係啦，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即係有個實驗咧，就係有個心理學家當佢餵狗嗰陣時候咧，就敲響佢個啷啷，係啦。咁但係咧就係當佢即係等嗰啲狗習慣咗食飯嗰時候咧，就會有啷啷叫。咁到即係冇餵佢食，淨係聽到啷啷啲狗有咩反應咧？啲狗會流口水嘅喎，嗱呢個叫條件反射，係啦，嗱比較現代啲我哋證實咗原來我哋啲動物包括人咧都有呢啲條件反射，而雅各喺幾千年前已經發現咗原來呢條橋係 work 嘅，係啦，呢條橋就係咩咧？當佢插啲樹枝喺嗰啲水槽裏邊咧，啲羊就會喺嗰度交合噶啦。嗱，呢個係第一步，係啦唔係話所有交合都得喎咁佢仲有下一步嘅喎。嗱，咁我做過少少research，係啦，咁我發現咧，其實點解有點有紋嘅係大多數，而純色嗰啲係佔少數咧？其實原來嗰啲純色嘅毛嗰啲羊其實係有2種隱含嘅基因夾埋，2個夾埋先至會變成純色嘅。只要是但一個唔係隱含嘅，係啦嘅話咧，是但有一個，另外一個唔係咧，咁就有斑點嘅咯噃，係啦。咁所以咧，大部分嘅羊其實係大部分都有斑點嘅，好少係純色嘅。
咁所以咧，其實嗰啲先至係特別，你可以話特別純色嗰啲咧，其實係佔好少數嘅。嗱，呢一個咧，你可以話係遺傳學嘅理論啦，嚇。咁當然啦，係一早有呢個咁樣嘅現象嘅，只不過到現代用遺傳學先解釋得清楚。嗱，頭先我講嗰個隱含嘅染色體咧，叫做 recessive genes， 係啦，你可以上網自己抄一抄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咁犀利？呢個雅各幾千年前佢冇讀過書嘅喎，嚇，亦都冇今日嘅科技，但係佢竟然俾佢發現咗呢個遺傳嘅密碼喎，係啦，嗱，咁佢明白咗呢個遺傳密碼，再加埋頭先嘅條件反射兩個夾起咧，就厲害啦。咁佢就好容易咧，就整出好多都係有斑點、有斑紋嘅，純色嗰啲就歸拉班。嗱，再第三樣嘢係啦，就係咩咧？就係優生學，係啦。佢就發現嗰啲肥壯嗰啲咧，同肥壯兩個配合咧，就會生出一啲肥壯健康嘅羊喎。嗱，呢個叫優生學，都係即係又係啲即係近代嘅學問啦，可以咁講係啦。咁其實佢發現咗呢三樣嘢之後咧，佢就可以間接上咧就隨心所欲，就係令到佢嘅羊群就越變越大，而且越嚟越肥壯，係啦。拉班嗰啲咧就越嚟越瘦，係啊。喂，嗰啲純色嘅噃，佢冇呃佢嘅噃，係啦。嗱，仲有一樣咧，你繼續讀落去咧，你就知道佢係唔係之前發現嘅，佢係之後先發現嘅啫，係啦。嗱，呢個緊要，不過咧就今日就冇繼續讀落去咁你就記住先即係唔係雅各喺即係佢同拉班立約之前知嘅，佢應該之後先知嘅。仲有啦，佢喺未實行呢個計劃之先咧，其實雅各係盡心盡意去服侍拉班啲羊嘅，係啦。咁而家就講明啦，我係建基立業係自己嘅生意啦嘛。之前咧就好似奴僕咁樣嘅就係即係老闆請工人咁樣，係啦。咁咁你係做工人，你就即係全心全意為佢做好，即係養好佢啲羊。嗱，呢個關係就係你話勞工嘅關係啦。咁而家個關係就唔係勞工嘅關係咯喎，呢個係 partnership， 係啦。係拍檔嚟嘅，你嗰檔生意同我嗰檔生意係啦，咁所以咧合作嘅方式改變咗，係啦，咁所以咧佢用緊呢種方法 ，well 咁大家做生意，咁我梗係為自己嘅啦，係嘛？所以咧喺呢一度，哇，佢就極其發達。嗱，咁你後邊咧，你就會知道究竟佢點會搞到即係清楚，即係學識呢三樣秘訣，然後做到生意發達嘅咧，咁樣。好啦，嗱，咁就喺呢度咁我再俾一個見證俾大家，係啦，咁咧就同雅各發現咗呢三個竅門係好相似嘅，係咩咧？咁就即係話説咧嗰陣時，我哋神學院咧就好鼓勵學生去學鋼琴嘅，即係因為即係你見去教會嘛，你時時都聽見啲詩琴噶嘛，係嘛？咁你點都要識少少噶咁所以咧。咁我就即係嗰陣時就第一次真係跟琴老師就學鋼琴。嗱，嗰個琴老師當然啦係神學院嘅老師仲係有博士學位喎，係專教音樂嘅學位添咁所以咧有幸跟到呢個大師學嘢啦咁我就跟呢個大師學咗1年係啦，鋼琴係啦，咁就呢個。老師亦都好好嘅我問乜問題佢都會答嘅即係我諗埋啲古靈精怪啲問題咧，佢都會答嘅喎好嘢真係犀利係啦。咁之後咧就1年學咗1年啦，即係有啲基本嘅明白啦咁亦都識彈啲歌仔咁樣啦咁有一次咧就咁我俾人激親，即係唔覺意係啦，咁唔覺意咁喺個鋼琴度就撳咗粒 key 咁樣乜撳咗粒 key 之後，咦啲聲出咗嚟之後，哇！我聽咗就舒服嘅喎好似有啲安慰咁樣咁然後撳咗一個，我試下撳第二個去揾另外一個令我更舒服嘅，係啦，咁就撳下，咁我就成首歌咧就
咁樣就寫咗出嚟喎。咁因為我全部都係用白鍵嘅，係啦。咁咧就我以為係Major C 啦嚇，因為大部分學嘅都係用 Major C 開始噶嘛嚇。咁我就寫咗首歌仔啊，咁我就俾阿琴老師睇。阿彭老師一睇完之後，然後佢就厲害，佢就一嘢就彈咗出嚟，加埋伴奏。佢彈完之後，哇，好好聽喎！阿琴老師，咁嗰首歌係唔似我首歌喎咁樣。我話唔係啊，係你首歌嚟嘅嚇，咁都得嚇。咁啊原來咧佢唔係 Major C 嚟喎，係 Minor A 啊，因為 Minor A 咧都係白色嘅，全部白色，唔使用黑鍵嘅嚇。咁樣嘅，阿琴老師啊，你都未教我 Minor A， 點解我作嗰首歌反而係係 Minor A 嘅咧？咁樣咁阿琴老師就同我講咗啲嘢嘅咁係 make sense 嘅，係啦。咁啊，仲有阿琴老師仲同我講，話你厲害啊！我自己都未寫過歌，未作過詞，你都有學咗年紀，你連首歌作詞作埋出嚟，有乜可能咧？係嘛？似唔似雅閣啊？雅閣嘅當時都冇讀過書，係啦，條件反射又識遺傳學又識咁優生學又識。究竟從何而來嘅咧？咁再加多樣嘢，係啦。嗱，咁其實我大概就跟咗阿師傅咧，就學咗年零2年咁上下啦。咁之後我就入咗神學院啊嘛，冇繼續學噶啦。咁但係之後我已經係開始教人噶啦，我根本都冇時間去揾翻阿師傅啦。咁我大話都教咗10幾年，係啦。咁你話？你嗰2年學咗啲乜嘢？你點可以教？即係咁講咗10幾年，其餘嗰啲嘢喺邊度走出嚟嘅咧？知唔知雅閣啊？係嘛？點從何而來咧？你覺唔覺得好詫異啊？係嘛？即係老實講，如果你有啲細路或者有孫嘅話，係咪你都想叫你個孫學下？咦？點解可以咁厲害、咁聰明啊？冇人教你，竟然自己搞得掂？咁梗係就唔係完全靠聰明噶啦，梗係有嘢開竅嗱。咁即係話晒我鋼琴嗰度已經表現出，咦咁奇怪嘅嗱，因為我以前未學過鋼琴，我亦都唔識係啦。咁點解我會無啦啦會做到出嚟嘅咧？即係拗晒頭嘅喎，太極都係一樣係啦，或者其他嘅功夫都係一樣係啦。邊個教我咧？即係唔使問阿貴啦，梗係上帝啦，係嘛？好啦，嗱，所以咧，下一次你真係要豎起隻耳聽啦，因為咧聖經就講咗個秘密出嚟，究竟雅閣係點樣學識呢啲令到佢發達嘅咧？咁你就真係要洗耳恭聽你自己可能用得到，用唔到嘅你都希望你啲仔女用到。唔係嘅話，你都想你啲孫用到，係啦。所以咧，我咁緊張我個仔，你一定要讀聖經，係啦，仔細咁讀，讀到篤為止因為個竅門就喺裏邊。好，咁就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